节目给我谢谢。
三十年咯，咪真係。我哋睇新嘅。
check 咗喎，唔知。
我好啦，今日先。
四處喺貴州，嗰啲內陸地方，啲揾地有金錢買啦。好啦，佢哋嗰頭下就打翻上嚟嗰啲，好出名喺呢度燒啊！食得嘅I'm gonna go get it.
呢一隻新藥，個人好攰。你都係咁樣揸翻嚟，你都有場。